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。今日我哋嚟整香橙雪芳蛋糕啦。喺開始之前咧，有3個 tips 係必須要注意嘅。第一，你個雞蛋同埋個橙汁必須要喺室溫30分鐘。但係雞蛋咧，佢凍嘅時候，佢個蛋黃同埋蛋白咧都會容易啲分開嘅。所以個做法就係分開咗佢之後，量好咗份量，揾保鮮紙冚住佢，放喺室溫等30分鐘。橙汁又係啦，榨咗出嚟之後咧，將佢個核啦同埋個渣咧隔咗佢，又係放喺室溫嗰度等30分鐘。第二樣嘢，蛋白，任何掂到個蛋白嘅嘢，包括你搽咗 hand cream 嗰對手，或者個碗同埋個打蛋器，都唔可以有一滴油或者係蛋黃喺入邊，否則你個蛋白係唔會打得到起身㗎。第三，我呢張食譜咧，你會留意到同出邊嘅食譜個比例係唔一樣㗎，因為卡路里改良食譜係必須要用一啲材料去補足翻失去嘅糖分啦。所以如果冇任何嘅敏感啊，或者你唔中意食嗰樣嘢嘅情況之下咧，請你唔好將個份量啊、材料啊、焗嘅時間啊、焗盤啊去改咗佢。請你跟足個方法去做。如果唔係，你個 fail 嘅機會係會非常之大㗎。咁而家第一樣嘢我哋要做嘅咧，就將個焗爐預熱去200度。第二樣嘢，預備一個6寸嘅 tube pan， 係咁樣2個嘅。我哋唔用 non-stick 嗰隻，我哋呢隻係黐嘅。我一向整蛋糕，自從我減肥開始咧，都係整6寸㗎啦，唔好整一大個出嚟，跟住餵自己食嘅人。OK， 咁然後咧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個乾材料處理咗佢。我呢度有一啲低筋麵粉啦，同埋一個發粉，我哋將佢第一次過篩。OK， 放埋一邊。然後第二 part 我哋開始處理個蛋黃啦。將個幼砂糖放落去個蛋黃嗰度，然後用呢個不鏽鋼嘅打蛋器手打佢2分鐘。佢個顏色變咗淺色啦，同埋咧佢係結咗好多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個淡味嘅油放落去啦，又係攪佢2分鐘。有好多人問我咩叫淡味嘅油？你食落去唔覺得有味嗰啲油，咪叫淡味嘅油咯。譬如係話淡味橄欖油啦、芥花籽油啦、粟米油啦，或者我用緊嘅菜油啦。濃味嘅油嘅意思就係嗰啲麻油啊、花生油啊，你唔會放落去整蛋糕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個蛋糕會變咗香橙麻油蛋糕噶啦嘛，係咪？咁我呢度咧已經攪2分鐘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個橙汁同埋嗰個橙皮啦，全部都放晒落去，輕輕攪佢，等啲橙皮散開咗之後咧，咁就得㗎啦，大概5至10秒啦。OK， 咁然後我哋咧就會將個麵粉分3次，又係過篩落去啦。然後攞翻個 whisk 咧，我哋輕輕攪佢，攪到佢你見唔到麵粉就得㗎啦，大概係10零秒啦。OK， 跟住第2次啦，我而家做緊最後一次啦。OK， 個蛋黃嗰 part 咧，我哋就做完啦，將佢放埋一邊，然後就落去個蛋白啦。我就會用個電動打蛋器嘅，先開中等速度將佢打10秒。見唔見到佢起晒泡啦？然後咧就將個鹽放落去，打多佢15秒。接落嚟咧就將個幼砂糖啦分4次放落去。打咗大概1分鐘至1分15秒之後咧，我哋就 check 下佢係唔係去到個 stiff peak 嘅狀態啦。見唔見到佢個尖尖嘛？佢係篤上嚟，但係有少少向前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同埋個蛋白咧，你見到佢係擰身啦，但係佢唔會聚埋一嚿嚿嘅。
你要留意，千祈唔好過分去打你個蛋白。我見到啲人咧成日都打咗喺個狀態叫 dry peak， 中文應該係譯做乾性發泡。嗰啲蛋白咧係聚埋一曬一嚿嚿，好似你沖泡泡浴嘅時候嗰種泡咁樣，擺咗一段時間直頭會出水㗎。如果你打到去呢個狀態嘅話咧，你個蛋白就唔用得㗎啦，你要重新再打過。所以你要自己咧打1分鐘左右，你就要留意睇下需唔需要打多15秒。如果佢個尖尖已經係篤起咗腳咧，咁你就已經得㗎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個蛋白咧放翻落去頭先個蛋黃個 mixture 入邊啦。我哋就會分4次去落個蛋白嘅。先落第一次啦。咁咧，我哋第一次就會用翻個 whisk 咧去將佢 whisk 開佢，等佢軟身翻少少嘅。我只不過係咁樣攪咗佢10下嘅啫，跟住我哋就落第二次啦。第二次開始咧就用個 spatula 啦。第3次啦。最後一次啦，我而家做緊。攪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攞支 spatula 喺個碗入邊咧，就打2個 S， 然後就燉一燉佢，將入邊啲 bubbles 咧燉佢出嚟。然後咧就可以將佢放落去個焗盤嗰度啦。我哋唔會掃油啊，唔會加牛油紙㗎啦個焗盤，我哋反而係想佢黐住喺個盤度添。刮乾淨呢個碗 ，make sure 冇嘢留低啦。咁然後我哋就攞一把 offset 嘅 spatula， 或者你可以用把薄薄地嘅圓刀咧，就沿住個蛋糕咁樣喺度轉下佢。最後一次咧，睇下可唔可以將啲空氣咧將佢整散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立即就要放入去焗盤嗰度㗎啦。翻嚟我再話俾你聽個焗爐嘅溫度要點樣處理，因為而家要即刻入去。個蛋糕咧就焗好咗啦。喺講任何嘢之前咧，將佢反轉，放喺個高身啲嘅杯嗰度，由得佢涼30至到1個鐘，30分鐘至1個鐘啦。頭先你見到我將個蛋糕放入去焗爐啦，同埋焗好之後反轉呢個動作咧，都係非常之快嘅。你喺屋企都要咁樣做。有啲咩我哋可以慢慢講。咁依家咧你就攞定紙筆去抄低嗰個溫度咧同埋個時間啦。咁喺整蛋糕之前咧，我就叫你將個焗爐咧預熱去200度，至少30分鐘啦。咁但係到你個粉團整好咗啦，臨放入去之前咧，你就要將個焗爐個溫度調低去180度。然後如果你用緊細焗爐，當然就放喺最底嗰格嘅正中間啦。咁一路俾佢焗到第15分鐘嘅時候咧，你個蛋糕應該個表面係會漲到喺個邊，即係喺個 pan 嘅邊位咧成水平線㗎啦。兼且個面頭係會金黃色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要攞個焗盤冚住個面佢。然後閂咗門之後咧，就將個焗爐嘅溫度調低去160度，一直俾佢焗到最尾嗰2分鐘咧，將個焗盤拎翻出嚟，然後個溫度調高翻去180度，再俾佢焗餘下2分鐘啦。呢個蛋糕 total 係要焗23分鐘嘅。OK， 咁出到嚟點樣作準佢得味咧？咁有3個方法。第一最簡單㗎啦，就揾個手指，撳一撳個面，如果撳咗落去，佢自己識得彈翻上嚟咧，你個蛋糕都叫得㗎啦。咁第二個方法咧，就係坊間成日用㗎啦，篤支牙籤落去，如果出到嚟乾淨嘅，咁就為之 OK 啦。咁但係第3個方法咧就最準確嘅，不過咧你就需要一個工具啦，就係呢啲咁嘅針型嘅溫度計，將呢支針咧篤落去你個蛋糕嘅中間，然後如果你見到個溫度係介乎95至到100度咧，你個蛋糕已經係 OK 熟咗㗎啦。但係如果佢低咗咧，即係話你個蛋糕一來未熟啦，二來佢仲有膨脹嘅空間嘅。但係如果佢係過咗呢個溫度咧，即係你個蛋糕已經開始乾，你一定要攞佢出嚟㗎啦。咁焗好咗之後咧，當然就即刻放翻佢個好似我頭先咁樣做反轉佢啦。咁依家我就要等呢個蛋糕凍咗1個鐘之後咧，翻到嚟我就會話俾你聽點樣起佢出嚟嘅。
OK， 等咗1個鐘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個蛋糕反轉啦。我要俾你睇睇一樣嘢咧，就係、你見唔見到上面有2條裂紋，但係其他地方咧佢就好靚嘅。攞呢張食譜同埋個做法咧，其實係唔應該出現裂痕㗎。但係點解會咁樣咧？個原因就係因為我換咗個新焗爐。我用舊嗰個焗爐整同一張食譜咧，出嚟係咁嘅樣嘅。你睇個表面冇問題啦，但係個新焗爐咧就會令到咁樣啦。因為佢個熱力嘅分佈咧，原來唔平均啊！我將已經試好晒嗰張食譜咧，再整多5次嘅時候，我就發現咗咧，佢每一次都喺同一個位置就會裂開，咁我就知道係個焗爐個發熱嘅問題啦。因為如果係將食譜或者個做法出現問題咧，你應該每一次嘅裂痕咧都喺唔同位置，甚至乎佢係自由咁樣去裂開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因為我就唔識整電器。如果我識，我都喺度教整電器咧，係咪先？咁我就唔會理佢㗎啦，幾百蚊、1000蚊個焗爐，費事嘥錢去整。咁依家我哋咧就會將佢咧喺個模嗰度起出嚟啦。就攞一個呢啲咁樣嘅刮刀啦，就沿住個邊咧，將佢起出嚟嘅啫。然後中間都係啦。搞掂，然後就將佢褪出嚟啦。跟住咧就喺個底嗰度又係咁樣起翻佢出嚟啦。然後就將佢反轉啦。serve 嗰方面咧，嗱呢個蛋糕咧夠4個人食㗎啦，一人1/4。如果你有6個人嘅話咧，切1/6就好似好少啊。但係你可以 serve with 一啲雲呢拿雪糕啦，加一啲新鮮嘅梅落去啦，甚至乎你可以落啲 cream 啦。咁要佢靚啲咧，你可以喺上面滲一啲糖粉啦。呢個 optional 啦，平時我自己食就唔會㗎啦，今日要影相啊，冇辦法咧。如果側邊嗰啲碎咧，你介意咧，其實你可以撥走佢嘅，咁佢就會靚啲啦。等我而家切一嚿試下先。過嚟睇下，我自己就好中意咁樣做嘅。有時咧，佢會自己彈翻開。非常之軟，好似食緊棉花咁樣。我超級中意，超級中意。呢個蛋糕儲存嗰方面咧，你可以擺佢喺一個密實盒嗰度，放喺室溫咧1至2日啦。又或者咧，你可以放，又係入咗實物盒，放入雪櫃嗰度，擺到佢成3至4日嘅。咁喺雪櫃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就將你食嗰啲切出嚟，放喺一個入得微波爐嘅碟啦，叮翻佢10秒，再加10秒，咁你出到嚟咧個蛋糕會更加柔軟翻㗎啦。我仲有啲小 tips 咧，就係關於個溫度嘅，但係我就唔擺喺呢度啦，我就擺喺 Facebook 嗰度會有段片咧俾你哋睇下。我整咗幾個蛋糕出嚟，有一啲失敗個案咧，我會話翻俾你聽嘅。如果你中意嘅，記得去 like 我個 Facebook， 跟住你可以睇嘅啦。瞓覺去翻 lively.com.hk， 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